大家好，我係 Vicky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嚟貓咪大戰爭，拍普通貓戰記啦。普通貓戰記而家我哋應該而家應該已經拍到去第24集噶啦。咁咧，今日我哋嘅目標就係橫掃地山張，打到冇晒體力為止，再加補充一次體力。咁開始啦！係喎，用長頸鹿貓嘅話咧，其實咧打前期用長頸鹿貓係好用㗎，因為咁樣速度夠快。打後期長頸鹿貓咧又可以啱啱好一同後期啲怪物打得差唔多，冇得過速過時。過時我速咧，唔好同我速咧，唔好同我速啊！星星又過時啦！唔該打啦，唔該打啦，唔該啦！有星星我嚟打，就係佢叫人打嘅，好冇？好冇？我俾佢讚你啦，好冇啊？呢個全部過時。幾先？星星係幾多？係啊，就要我都係決定唔補充體力啦，因為如果補充體力嘅話咧，我已經15分鐘之內拍完，我就要轉㗎啦。呢個所以我唔補充體力啦。你見貓咧，其實有隻龍貓型嘅，都係唔用，呢個大家都有用。佢哋會狂完之後咧，就開始有啲唔同。你見貓識得發射波動，狂貓就識得噴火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嘅。但係你見貓嗰隻範圍好似大啲，所以你後期咧，你見貓咧仲好用過呢個龍貓我覺得。幾大嘅寵物？哇！音樂不妙，音樂不妙，好唔好？國語大歌係咪啊？音樂不妙啊！大歌。佢又好快唔翻嚟啫。
英語中文。咁係詞啊，識到冇理由打炮咁快。今日打炮，唔好瞓到啦，食多啲啦。睇 A 都就係用晒啦。等多2分鐘再嚟打啦。圖先咩回事啊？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咧就做啲咩好咧？喂，系統，識開就魔法師算啦，都唔夠聲，有冇搞錯？有聲我隻普通貓裏面都算強嘅，無神啦。咁咧？我哋講多1分鐘啦。呢1分鐘裏邊，我哋做啲咩咧？做咩做？隨便睇下我啲嘢啦。喵，居然有喵！喵咩嚟㗎？喵！我未買過。加速，真係有用喎。呢嚿堅實一下掃過去。都幾快佢下喎，因為係咪啊？同你貓埋齊啊？咁就係嗰啲人同你加埋嗰個多數結束就好啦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咧就打完噶啦，喺呢度同大家講拜拜啦，拜拜。